黃花季節，黃花閨女，好靚喎！黃花閨女，黃花閨女啊，黃花路啊，成條路都香。睇下，喺呢邊，成條路都係黃花，哦，幾靚啊！呢啲喺紐西蘭係最多，原來呢度都好多。好靚啊，成山都係啊！睇咩到啊？黃花差唔多冇咯有喎。season未跌嘅，不過花瓣未跌，有排啊！可能一頭半個月到㗎咋。哇，靚！成路啊！勁共招啊！成路都係，成山都係。好，得色，靚到咧！靚到咧，近啲，靚到咧，嗯，啊，真係想摘啊，真係，不過摘唔到喎，吉人嘅針嚟喎，野花喎，唔好彩喎，哦，一串串，嗰間屋圍住晒仲靚啊！唔香噶喎，好似有陣香味啊，係咪叫香味？唔香啊！你聞到香味咩？啊，聞到啊！我聞到喎，真係啊！係㗎。都係呢啲味啊！哇，係喎！哇，好香，食得嗰啲啊！係啊，唔知食得嗰啲咩啊？諗唔起啊！好香啊！哦，椰油啊！係啊，點解椰油味嘅咧？係啊，椰油啊！啲蜜蜂又唔係你呢度採嘅喎嚇，紫味啊，直頭係。好香啊！咁香嘅喎，原來。